歡迎收睇智叻選購貼士，我係 VC。咁相信大家咧都有用藍牙產品噶啦，例如係用手機啊、手提電腦啊、遊戲機啊，接駁到去藍牙耳機啊、喇叭啊、鍵盤啊、滑鼠啊、遊戲手柄啊、手錶啊，甚至乎係智能家居嘅電器同埋用品嘅。而每次咧，當我哋見到有藍牙功能嘅產品推出，佢都會列出一啲嘅規格嘅。而最常見嘅就係藍牙嘅 5.3 啊、5.4 版本啦，又或者係支援各種編解碼器嘅 codec， 例如係 AAC 啊、aptX 啊、LDAC 啊等等嘅。咁究竟呢啲嘅數字或者英文嘅名稱對我哋有咩用呢？藍牙嘅核心功能咧就係以無線取替有線，主要咧就係用喺電子產品之間嘅數據傳輸啦，同埋音頻嘅傳輸嘅。咁同時咧就係要做到耗電量低啦，有效嘅距離要遠嘅。例如咧就係家用嘅藍牙咧係可以去到10米嘅，而唔同版本咧亦都代表到佢嘅功能啦，同埋技術咧係不斷提升同埋改良。而各種嘅 codec 咧就係用於提升音質啦，同埋改善聲音嘅延遲嘅。現時嘅藍牙咧就以 5.0 作為標準嘅。咁對比上一個版本 4.2 咧，速度咧就高咗2倍，而距離咧就多咗4倍嘅。咁佢同時支持咧就係多種嘅設備同時使用，例如係耳機啊、喇叭啊、鍵盤啊同埋滑鼠等等嘅。咁藍牙 5.1 咧主要咧就係加入物品追蹤嘅功能。而 5.2 咧就係主要加入 LE Audio 一個更低嘅延遲技術，應用喺真無線耳機，意思就係兩邊嘅耳機都係可以無線同埋同步，而一對耳機咧係可以同時連接手機啦同埋手提電腦，而無需要咧手動去切換嘅。而 5.3 咧就優化咗連接嘅穩定性啦，再降低個延遲，主要咧就應用喺遊戲嘅耳機啊、高階嘅音響嘅。而 5.4 咧就提升個加密性，應用喺智能家居啦、醫療設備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對一般人嚟講咧，5.3同 5.4 咧係冇乜分別嘅啫。藍牙咧就係一個優勝嘅地方，就係每一個新版本咧都可以向下兼容嘅。咁不過咧，當兩個嘅藍牙產品做配對，佢哋咧就會以相同啊或者較低嘅版本接通。咁例如係一個係 5.3 啊，一個係 5.0 嘅話咧，就會用一個較低嘅 5.0 嚟接通啦。咁一般嘅使用咧係冇乜問題嘅。咁但係想用盡新版本嘅技術咧，咁就唔可以啦。至於 codec 方面咧，無論咧就係用邊一個嘅藍牙版本，最基礎嘅咧就係 SBC， 咁佢咧就兼容晒所有嘅藍牙設備嘅。咁而蘋果產品咧就係用 AAC， 咁而市場上咧好多兼容蘋果產品嘅都係用呢一個嘅 codec 嘅。咁而其他常見嘅仲有 aptX 啦，咁 aptX 咧總共有5個版本。咁 aptX 咧就係基本版啦 ，LL 咧就係低延遲版啦 ，HD 就係高清版啦 ，Lossless 咧就無損版，咁啊仲有結合 HD 同埋 LL 嘅 Adaptive 版添。咁而另一款咧就係 LDAC 啦，咁佢就係目前咧最高音質嘅 codec，咁啊喺 Android 嘅 8.0 或以上咧已經係內置支援㗎啦。最後咧就係 LC3 啦，咁 LC3 咧就係藍牙技術聯盟為 LE Audio 咧，即係咧低功耗音頻開發咧新型嘅音頻 codec， 咁目的咧就係要取代傳統嘅 SBC 嘅，並且咧就係提供更好嘅音質啦、更低嘅延遲啦，同埋更低嘅耗電量嘅。咁暫時支援 LC3 嘅器材唔多。不過相信咧，好快咧就會逐步咧去取替 SBC 㗎喇。喺實際嘅應用方面咧，要音質優先，例如係音樂發燒友啊，咁最好嘅選擇咧就係 LDAC 或者係 aptX 嘅 HD 啦。咁啊要低延遲，例如係玩遊戲或者係影音嘅話咧，最好嘅選擇咧就係 aptX 嘅 LL 或者係 LC3。咁對於蘋果用戶咧，唯一嘅選擇咧就係 AAC，
咁至於咧係通話或者係日常使用嘅話咧，基礎嘅選擇就係 SBC， 而升級嘅選擇咧就係 AAC 啊。有人咧就會問啦，我點樣可以知道咧我嘅藍牙產品係支援邊一種嘅 codec 咧？嗱，咁我咧就先講 Android 手機或者係平板啦。咁喺設定裏邊咧有一個咧就係原本隱藏咗叫開發人員選項嘅。咁喺網上邊咧就有好多人教咧點樣咧顯示呢一個嘅選項嘅。嗱，咁裏邊咧就可以揾到藍牙音訊編解碼器。咁你哋撳入去咧就可以睇到嗰個名單噶啦。咁至於係 iPhone 咧，佢就只係支援 SBC 同埋 AAC， 就冇手動切換嘅。咁啊，去到耳機啊、音響啊、智能家居系統等等咧，咁就要咧需要查閱咧產品嘅規格嘅。嗱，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好想知道咧，有冇方法可以將藍牙版本升級啦，又或者加入唔同嘅 codec 嘅？答案係可以，咁但係咧就有限度。嗱，我俾大家一個好實際嘅例子做參考啊。例如你想提升音質，咁你咧就可以喺手機啊、平板啊、手提電腦，包括咗蘋果產品咧，加入一個咧 USB 或者係 USB-C 藍牙嘅發射接收器。咁裏邊咧就已經將藍牙版本咧升級去到咧 5.3 或者係 5.4， 同埋咧亦都內置咗多種嘅 codec 嘅。嗱，不過咧喺另一邊廂，例如係耳機啊、喇叭啊、音響等等咧就冇得升級嘅，只可以咧就買最新藍牙版本，加上咧就係支援相同 codec 嘅器材咧，咁先至可以做到音質嘅升級嘅。最後咧，我就送俾大家一個選購錦囊作為總結。嗱，咁首先咧，大家要留意啦，即使係最新款有藍牙功能嘅產品咧，都唔代表咧佢有齊所有嘅藍牙功能，包括所有嘅 codec 嘅。而購買有藍牙功能嘅產品咧，係無需要咧太過着重規格嘅，而最實際嘅咧就係親身試聽啦，或者係試用。咁一般使用嘅情況下咧，達到藍牙 5.0 咧已經係足夠噶啦。嗱，咁假如咧你係好認真咧去玩實時遊戲啦，或者係影音啦，咁藍牙嘅設備咧係要求極高嘅。要注意嘅咧就係聲音咧有冇延遲嘅問題出現。而手機啦、平板啦或者手提電腦咧係可以透過加裝外置嘅藍牙設備有限度升級。咁但係耳機啊或者係喇叭咧就係冇得加裝硬件咧去升級嘅。今集提供嘅資訊同埋意見純粹都係用作參考，歡迎大家留言交流。咁啊，喜歡呢條短片嘅朋友咧，請你俾個 like 我，順便咧就分享出去，同埋咧記得撳埋個啷啷訂閱呢一條嘅頻道。咁我係 VC 啦，咁啊祝大家買得安心，用得開心。我哋下集見啦。